其實今日咧，大家知唔知我嘅主題係乜嘢？嚇？你哋報名嗰陣時知唔知？係啊，咁咧我的轉變嚇，咁啊，似乎大家都係咪都想聽一啲分享轉變？咁今日我哋又想咧，即係除咗係聽人哋嘅轉變之外，都想大家睇下會唔會有機會都可以分享翻自己一啲少少嘅轉變。咁其實講到轉變咧，就咁啱咧，前嗰幾日咧，咁我就即係上網啦，咁 click 下咧，就 click 到去一個網頁，係哥倫比亞大學嘅社工系嘅網頁。咁咧嗰個網頁咧，其實我最覺得好特別嘅咧，就係嗰個網頁咧個標題唔係咩哥倫比亞大學社工系，即係英文嗰啲咁樣，而係咧嗰個網頁叫做 The Change Agent， 即係知唔知咩叫 The Change Agent 啊？Change Agent 即係話一個改變嘅代理嚇。即係我哋譬如平時咧買保險咧嗰啲叫做即係 insurance 嘅 agent， 你買你去旅遊咧就 travel agent 旅遊啊，原來社工都係賣嘅喎。其實我哋賣緊啲乜嘢啊？原來我哋係賣緊 change， 即係我一睇嘅時候我就覺得係喎，都提醒翻我原來咧其實我哋咧做緊嘅嘢咧，即係我哋做社工做緊嘅嘢咧，其實我哋係講緊一個改變。我哋係去令到嗰個改變發生，即係等於你去幫襯呢個旅遊代理，佢賣個酒店機票俾你，咁你去一個旅程，佢係代理緊呢一樣嘢。而你原來你哋幫襯我哋咧，我哋係其實係賣緊另一樣嘢俾你，其實係一個改變嚇。咁所以咧即係如果講個改變咧，其實我唔知道大家對於改變嗰個感覺係點樣嚇。咁今日我哋有服務使用者幫我哋分享佢嘅改變啦嚇。但原來咧，其實我哋買緊嘅嘢咧就係改變嚇。咁我哋要發覺咧，其實咧呢個世界其實都好多改變嘅嚇。即係你唔喐咧，其實你都會改變㗎，係嘛？咁點解要賣咧？即係點解我哋要令到呢個改變發生咧？即係你唔喐咧，你其實你發覺咧，你咧身體都有好多改變嘅嚇。你會慢慢老啦嚇。即係如果細個就慢慢長大啦嚇。你如果去到51年紀就慢慢老化啦嚇。咁呢啲嘢咧係你唔做咧，隨住時間咧其實都會改變嘅嚇。咁但係我哋其實做緊啲乜嘢咧嚇？我哋做緊一啲係即係我反正都有改變咯。咁我其實坐喺度都有改變㗎啦。我點解又要令到我哋可以有改變又發生咧嚇？咁我唔知大家期望係乜啦。不過我相信我哋喺曉輝裏邊其實想講嘅就係希望大家由過去到而家或者將來，其實嗰個改變咧係一個比較自主嘅方向嘅，得唔得？即係嗰個改變咧，唔係話出邊咧有啲咩嘢咧影響到我咧，我就其實咁改變啦嚇。我遇到個好人咪好咯，我遇到一啲唔好嘅嘢，我咪變差咯咁樣。咁呢個改變就其實都係一個改變，但係呢個改變唔係你自主嘅嚇，唔係你可以揀嘅。但係如果即係接受咗輔導或者嚟咗我哋呢度，我哋希望你有更加多機會去明白你自己嚇。我知道其實我會知道有啲咩改變，有啲嘢我可能控制唔到嘅嚇。呢啲嘢係佢都會發生嘅嚇。咁但係我可以點樣去面對咧嚇？或者我點樣喺個改變裏邊，我揾到我自己嘅出路咧嚇？咁呢個就係我哋希望大家可以揾得到嘅嚇。呢個亦都係我哋喺曉輝裏邊希望可以賣俾大家嘅一個產品，就係希望大家可以有一個改變嚇。咁咧咁我陣間都希望大家可以分享下自己嘅改變啦嚇。咁講翻曉輝啦，其實就住呢咁多年嚟啦嚇，由03年到今年2012年嚇，其實我哋咧就應該差唔多，我哋做咗9年啦嚇，成個服務嚇。咁其實咧呢9年以嚟咧，可能大家都未必係2003年就入曉輝啦嚇，但係我哋都會見到咧，其實曉輝有好多改變。喺一開始嘅時候係做性侵犯啦嚇，童年性侵犯其實好專嘅，即係一個好指定嘅一個範圍係童年性侵犯嘅幸存者，即係18歲以上嚇，細個曾經有童年性侵犯嘅經驗嘅。然後跟住就童年創傷啦，童年創傷包括就係虐打啦嚇，精神嘅虐待啦，係一啲童年唔開心嘅遭遇啦嚇，咁啊闊咗喎嚇。咁去到咧其實前年啦嚇，咁我哋開始有個新嘅服務就係呢一個啦，情性教育輔導服務啦。咁咧就係咧。其實一路都落咧，就係除咗係一啲性侵犯之外咧，我哋發覺其實都有好多個性嘅創傷嘅嚇。咁個性嘅創傷同性侵犯有咩唔同咧？就係性侵犯咧，就係大家都會好明白㗎啦，係細個嘅時候唔知發生咩事嚇，即係可能係被侵犯咗。但係性創傷咧，就係而家我哋越嚟越多有啲個案咧，就係佢可能咧，佢發生嗰個性個經驗嘅過程裏邊咧，其實佢係知道係咩事嘅，而個過程佢又覺得自己係好似都願意嘅。可能係已經係大啲啊咁樣，咁但係咧，
之後咧，其實嗰個性經驗都對佢帶來創傷嘅。咁呢個係我哋另一個部分想做輔導嘅一啲對象嚇。咁呢一個係我哋一路即係有啲咁嘅進展啦。咁嚟緊我哋其實即係最近我哋呢一年咧都多咗一啲個案，佢係冇性侵犯嘅背景嘅，而有一啲即係情感同埋性經驗嘅問題或者一啲困擾嘅，包括係頭先講性創傷啦、性嘅沉溺啦。或者係一啲性別嘅取向啦，知唔知係咩？即係唔知道自己中意男定係中意女啦，我係男定係女啦，一啲性別認同嘅一啲個案啦。咁啊，似乎其實喺我哋個服務裏邊咧，即係大家都見到其實個輔導個服務係一路都個範圍係越嚟越闊嘅嚇。咁但係都主要係集中喺性同埋一啲身體啊嗰啲嘅部分咯嚇。咁另外我哋亦都係有開始，我哋都而家有去一啲唔係香港嘅地方咧，係做一啲訓練嘅。嚇咁其實過去嗰年我哋啲同事其實定期都去咗澳門一間機構咧，係做一啲即係訓練嗰邊嘅社工嚇。咁就未開展性侵犯嘅輔導嚇，咁都係啲個案訓練啊咁樣。咁可能我哋都希望我哋嚟緊可以幫唔係淨係香港嘅地方啦，即係可能一啲冇香港咁發展嘅地方譬如澳門啊咁樣咧，就幫佢哋開拓一啲性侵犯輔導嘅服務咁樣嚇。咁呢個係我哋嘅改變嚇。咁我就會希望，咁我相信改變係唔會變嘅，即係變幻原是永恆，即係改變係會一定係持續嘅嚇。就算你咩都唔做，其實嗰個改變都會發生嚇。咁我哋都會繼續去喺我哋嘅服務裏邊咧，就好自主咁去掌握到呢個改變嚇。咁我都希望喺你哋自己嘅人生裏邊咧，可以學到，可以自主咁樣去掌握到你哋人生裏邊。